今日係我生日啊！我老公同我訂咗個旅行團啊，去呢個呢星湖明珠酒店。我哋而家入到酒店房，間酒店房好大啊！呢度係換衫嘅地方，哇！然後呢出到呢，呢個係客，呢個係我哋房咯，不過冇 double bed 喎。睇下呢度有電點喎，好頂癮嘅喎嗱。呢個係老公啦，同大家打下招呼啦。Hello。係啊，佢喺度玩緊個電窗簾啊。係啦。係咪 OK 啊？跟住而家我哋行。哇！好黑啊，唔好黑到咁黑啦，影唔到啦。哇！跟住有 sofa 啦，有書台啦，跟住嗰度咧係洗手間啊，洗手間好大個，好得意個。嗱，喺洗手間啦，有個浴缸咯。呢度又有間房喎，個房咧係屎坑嚟嘅，屎坑。跟住然後嗰邊又有另外一間房啊，我哋行過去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沖涼涼嘅，係咪好大啊？好開心啊！跟住咧有景嘅，哈哈哈！咁咯，咦，好開心啊！我哋一陣就去29樓嘅旋轉餐廳食 buffet啊！咁稍後再同大家報道啦，拜拜。